各位好啊！今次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牛仔服飾嘅小知識啊。今次我講嘅題目呢，就係 Levi's Type One 牛仔褸，亦都有個稱號呢，叫做506XX 嘅。相信各位個衣櫃入面呢，點都會有一件牛仔褸看間門口嘅。咁如果講到牛仔褸喎，你一定會見過呢個款㗎啦，因為呢，無論任何牌子呢，都抄呢個款抄到爛㗎啦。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呢件牛仔褸其實遠在1928年啊，已經俾 Levi's 賣緊嘅呢？ Before 我哋繼續呢，我想賣一賣廣告啦。我呢個 channel Eric Civil and Watson 呢，裡面係包括好多嘢，一啲電腦嘅改造計劃啦、燈籠啦、紙手工啦、遙控模型、電子產品，最近仲玩埋旅遊添。雖然有啲內容呢係英文，有啲係中文嘅，但係如果你哋睇過啱嘅，俾啲 feedback 我，或者咧subscribe 我啦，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就非常之感激㗎啦。咁啊，言歸正傳啊，其實咧506XX 並唔係 Levi's 第一件牛仔褸嚟嘅，但係咧人哋稱佢為牛仔褸之王啊，因為佢開創咗咧牛仔褸個款式嘅先河。之後嘅牛仔褸大概咧都係跟住佢嘅設計演化出嚟嘅。咁其實佢嘅衫嘅設計咧係四四方方嘅，即係冇話特別嘅剪裁嘅。咁咧同埋兩個袖咧就由闊而窄啦，好似個蘿蔔咁樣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買呢件褸嘅時候，你要好小心，因為咧其實真係太多 copycat 好容易中伏嘅。咁我而家呢段片咧，其實就分享下啦，佢嘅特色啦，同埋會講俾你聽咧，一件正宗嘅506XX 係點樣樣嘅。咁大家買嗰陣時，無論你買原裝 vintage 嘅，你俾咁多錢買，你都唔想俾人呃啦。就算你買復刻，你都希望買一件似原裝嘅，着出嚟唔會俾人笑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就去咯噃。首先，每一件506XX 都會有一個袋喺左手邊嘅胸口嘅，而個袋咧開口嗰一邊咧，兩隻角咧，每一隻角咧都會有一粒撞釘咧釘住嘅，咁令到個袋冇咁容易爛啦。就好似呢幅圖咁啦，同埋呢個袋咧係有粒鈕用嚟扣固定個袋冚嘅。咁可能各位咧曾經見過一啲506咧係冇袋冚嘅，咁可能咧嗰啲係叫大戰版啦。咁我今段片咧我就唔會講呢樣嘢㗎啦，咁遲啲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喺個袋咧嘅側邊咧係有塊紅旗喺度嘅。咁呢個紅旗咧係喺1937年先至開始加落去個袋嗰度嘅。咁啊一樣好有趣嘅嘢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咧，我發覺咧紅旗個位置咧係冇 standardize 嘅，即係有一啲紅旗咧係高啲，有啲可能喺個袋中間嘅。咁可能反映咧當時嘅 QC 咧真係麻麻地嘅，所以咧爭咁遠咯。咁大家睇下而家咧左邊嗰個袋咧個紅旗係好高嘅，差唔多黐住撞釘嘅。右邊個咧喺個袋中間嘅，咁呢個亦都係啦，差唔多黐住撞釘嘅左邊個。咁右手邊嗰個就稍為低少少啦，你見到差唔多掂住嗰個袋冚嘅。咁呢兩個都係啦，差唔多咧，喺個袋冚矮少少嘅位置嘅。咁呢個都係啦，左邊呢個咧差唔多直情掂到個撞釘㗎啦，係咪？咁咧有一個好有趣嘅，我曾經見過一啲咧嗰個袋咧係冇紅旗嘅，冇紅旗嘅意思咪即係1937年之前做出嚟咯嗰件衫。咁你可以用個紅旗咧去估計嗰件衫究竟係幾時出產嘅。跟住我哋就講一講個紅旗啦。紅旗咧個外觀就係咁嘅，上面咧 Levi's 個字咧全部字咧都係大楷嚟。咁啊留意個 V 字，左邊同右邊都係對稱嘅，因為去到後期咧嘅 Levi's 咧好後期啦。咁個 V 字咧係左邊粗啲，右邊個筆咧就幼啲嘅。同埋咧呢個時期嘅506XX咧喺個紅旗上面咧係冇 Circle R 呢個字嘅，即係個 R 外面有個圈圍住嘅，係冇呢樣嘢嘅嗰陣時。而當你反轉個紅旗睇另外嗰邊咧，你會發覺咧
紅旗後面咧係乜嘢字都冇嘅。咁啊，跟住睇下鈕啦，鈕嘅外觀就係咁嘅樣啦。而咧鈕嘅後面咧就係咁嘅樣嘅。至於鈕嘅位置同埋分佈嗰方面咧，就係由頸去到腰中間有5粒鈕，而鈕同鈕之間嘅距離咧係一樣。咁啊，至於撞釘咧，撞釘嘅外觀咧就係咁嘅樣嘅，後面咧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另外一樣506XX 嘅特色就係喺中間個牌鈕兩邊各自咧有2套閘喺度嘅，就係用正方形框住咗呢2度，就係閘嚟嘅。而每一邊嘅閘上面咧都會有3組四方形嘅車線咧，去固定住佢哋嘅。嗱，好似呢幅圖咁樣樣。但係呢一種四方形嘅車線咧，喺唔同時期咧嘅位置係唔同嘅。譬如我哋睇下而家呢一件牛仔褸啦，佢係喺前額去到腰位置，前額咧即係心口打橫嗰條車線啦。去到腰位置咧分為4份嘅，用四方形嘅車線變咗咧，每一份嘅距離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呢個就係506XX 前期嘅四方形車線嘅特色。而去到比較後期嘅506XX 咧，四方形嘅車線咧就會對住粒鈕嘅位置啦，好似呢一幅圖咁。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indicator 咧，去估計嗰件牛仔褸咧嘅年份嘅。咁跟住我哋又講一講牛仔褸裡面係點樣樣啊？咁裡面咧你攤開嘅話，你會見到呢個邊位咧係有布邊喺度嘅，好似呢幅圖咁啦，就係布邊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布邊啦，但係咧布邊咧係會去到前額嗰度位置啫，即係個前額以上咧就唔會有布邊噶啦。件衫你睇下呢幅圖，前額以上係冇布邊嘅，下面就有布邊。呢幅圖都係你見到前額以上係冇布邊嘅，但我曾經見過咧係有一啲復刻版咧，前額都係有布邊嘅。如果你買咗咪中咗伏咯。咁喺後頸位置咧，你會發現會有一個皮嘅牌嘅，咁但係可能當時嘅皮嘅質料咧唔係咁好啦，好多牛仔褸咧都係裂咗嘅，有啲甚至咧成塊皮都唔見咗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見到有一件 vintage 咧係有個牌嘅話咧，呢件嘢咧一定係好貴嘅，成個牌完整好似呢件咁樣樣。咁咧而嗰個皮牌嘅樣式咧就係咁樣樣啦。留意左下角 LOT 嗰3個字咧，3個字都係細楷嚟嘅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啦，個袖啦，基本上個袖咧都係膊頭闊，個手腕個位置咧就收窄嘅。咁咧同埋咧有一粒鈕同埋一粒撞釘喺度。我哋嘅導賞團咧已經過咗一半啦，而家咧就反轉件牛仔褸去睇啦。其實喺後面腰間嗰度咧有一個扣嘅。咁有人叫做巴黎扣。咁呢個巴黎扣咧，其實係2條布帶，咁就每一邊咧都有粒撞釘嘅固定嘅。咁啊，中間咧其中一條布帶咧就會車死咗一個金屬扣喺度嘅。咁呢個金屬扣咧其實都大有學問嘅喎。咁呢個扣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四方形嘅扣。咁4隻角就圓嘅，咁中間就會有一支柱就楞住2支針。咁比較早期咧就會個扣咧會喺中間嗰支柱嗰度咧刻住 Solide 呢個字嘅 SOLIDE， 好似呢個咁。呢個都係啦 Solide。你見到同一個牌子咧，但係都會有唔同樣嘅。有人認為咧 Solide 咧係早期少少嘅扣嘅牌子，去到後期咧就比較多出現咧 Anchor 呢個字。
Anchor，就好似呢個咁咯。去到咧第二次世界大戰時期咧，由於啲資源唔夠啊，所以咧 Levi's 咧嗰個巴黎扣嗰嚿金屬個扣咧有少少改變嘅，佢直情咧只係一個扣就冇咗兩支針嘅。如果你拆個扣出嚟咧，就好似個中文字嘅日字咁樣樣嘅，但係咧喺另外一邊咧會有4個細嘅尖尖用嚟棘住嗰條布帶嘅。如果反轉個扣咧，你會見到其實後面咧就會有少少凹咗落去，咁可能都係慳料啦，用少啲嘅金屬去做一個扣出嚟。咁啊，去到大戰完結之後咧，都係咁嘅用呢一種咁嘅扣。所以當你見到有一件506XX 係有呢隻扣嗰陣時，佢好大機會咧係屬於一啲後期少少嘅產品。頭先我哋睇咗咁多506XX啦，咁我哋咧不如實戰一下啦，去 eBay 度睇下一啲復刻版嘅506XX，究竟復刻得精唔精細啊？好冇？咁第一件就呢件啦。呢件咧，佢就話係一件Made in USA 嘅506XX。就咁睇第一張圖咧，我哋見到咧啲紐扣咧同埋個box stitch 咧唔係對住嘅。呢個款式咧係似初期嘅506XX嘅。咁左邊有個袋啦，有個蓋啦，紅旗，呢啲都係好 typical 嘅506XX嘅特徵嚟嘅。咁近睇呢個紅旗咧，就好似冇 Circle R 喎。美國製造，仲係 Cornmeal 嘅牛仔布嚟嘅，係啦，冇 Circle R 標誌嘅。暫時睇到呢度咧都 OK 嘅。嗱，你見到有布邊啦，呢度寫住好似寫住5115啊，個樓後面唔知邊間廠啦。皮嘅布 ，Made in USA。後面巴黎扣睇得唔清楚，但係如果個巴黎扣都係兩支針嘅扣咧，咁呢件復刻咧其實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其實我覺得咧唔使下下買原裝嘅，因為你原裝對於我嚟講用嚟儲嘅啫，着出街梗係着復刻啦，係咪？睇下第二件啦，頭先嗰件4190幾，睇下呢件又點？呢件有少少唔同嘅，你見到個紐咧同埋個 box stitch 咧係對住嘅，都係5粒紐啦，同埋有個袋啦，袋有個蓋啦。呢個似係一個後期嘅506XX啦，冇 Circle R 標誌嘅個紅旗，係啦，冇 Circle R 啦。皮嘅牌咁，同埋見到係 Made in USA 嘅。呢個牌咧同頭先嗰件個牌好似喎，即係可能同一 lock，但係有兩種款式做咗出嚟喎，有兩期都做晒出嚟喎。呢個就係4170廠做出嚟嘅。有白色布邊，有少少爛咗嘅，有少少披口喺右手邊個袖嗰個位置。近膊頭位個位置，個尾扣嗰度我見到好似有兩支針，呢度一支、兩支。呢件咧就都復刻得幾好，唔錯嘅。但係如果我買，我梗係買前期嘅506啦。既然都係着上身，係咪先？後期就我冇咁中意，我中意前期多啲。如果有得揀嘅話，呢件都係
都可能同一個人賣咗嚟㗎啦，同呢一件好似樣嘅，咁唔睇啦。呢件寫住 Valencia 喎，即係三藩市 Valencia Street 嗰間Levi's 工廠做出嚟嘅。咁呢間工廠呢，2002年呢已經關門㗎啦，而家變咗間學校。咁所以呢件嘢呢，都係有歷史嘅價值嘅。咁見到佢呢，就咁睇就後期嘅506啦，啲紐同個 box stitch 係對住嘅。皮牌呢個冇乜特別啦，但係個紅旗呢就有個 R 字啦，咁扣一扣佢分。不過呢期都係㗎啦，555廠做嘅復刻全部都係有個 Circle R 標誌嘅，咁粒紐都講明俾你聽555啦。後尾個扣睇得唔清楚，唔知咩樣嘅，唔似有兩支針喺度咯，但係係啦，呢度睇落去冇針啊！如果有針，應該有兩個退咗色、淺色啲咁退咗色噶嘛，有兩支針喺度，佢會頂住噶嘛，應該會退咗色。但係就咁睇就唔見有針，好怪喎呢件嘢，呢個又要扣佢少少分。可能佢係嘗試做緊後期冇針嗰一款扣啦。咁但係你睇過啦，嗰款扣都唔係咁嘅樣。咁啊，呢度寫 Made in USA 啦，555啦。暫時睇我都係鍾意第一件多啲。呢件雖然係 Valencia 做出嚟嘅，但係我唔鍾意呢件。呢件佢就話 Made in USA， 頭先我見到。咁似係506XX 嘅後期啦，啲紐對住嘅，呢個對住個 box stitch。嗱，紅旗有個 circle R 嘅，唔得，呢度扣少少分。白布邊啦，皮牌啦。但係留意佢呢個尾扣，呢個金屬扣個樣唔同嘅喎。我哋之前做 research 呢，冇見過呢種扣嘅喎。呢個我扣好多分啊！呢件我直情唔會買添。呢個5563，希望個物主好運啦，祝佢好運。呢個土耳其做嘅，我哋望下呢件。似係復刻緊後期嘅506XX，雖然佢呢粒高咗少少，但係 overall 都係對住嘅。土耳其做我唔諗咯，係咪先？有美國做咩要買土耳其啫？係咯，呢件唔買咯。雖然佢呢冇 Circle R 啦。睇落去都幾似樣嘅，但係如果有得揀呢，我就買美國啦。既然美國通街都有嘅話，就呢件都要4900，我唔買呢件。呢度有一件506XX喎，入去睇下，遠睇怪怪地。嗱，你見到佢粒紐呢，中間吉窿有個窿凹咗落去嘅。呢個紐已經係唔得啦，冇啲咁嘅紐啦。如果你話506XX，我唔係講緊 S506XX，我講緊506XX啫喎。S506XX 有機會我再同大家講啦。但係呢個如果佢話506XX嘅話咧，就唔會講咁嘅紐嘅。同埋咧，如果有咁嘅紐咧，就唔會有咁嘅蓋嘅，所以呢件唔得。不過再睇下仲有咩地方唔得啦。後面個扣呢，呢個似乎係可以向左向右喐嘅喎，中間呢支針
可以向左向右褪。我覺得如果係嘅話咧，就又扣多啲分啦。嗱，Levi's 個牌咧，個紅旗咧，個 V 字咧，我哋就之前睇所有嘅 Levi's 兩邊都係對稱嘅，一樣咁闊嘅，一樣咁粗嘅 V。但係呢個咧右邊咧就幼啲嘅。呢個咁嘅 V 咧唔係呢個年代嘅506XX嘅 V 嚟嘅，係後期少少嘅，唔係呢個年代嘅 V 字嚟嘅。咁同埋有個 Circle R 咯，即係粒紐唔得啦，紅旗唔得啦，後面個扣有少少問題啦。呢個好似係個袖嚟嘅喎，袖竟然有布邊，哇！好差呢件嘢，你呢件係咪假嘢嚟嘅，大佬？哦，叫213，呢件我唔知啦。213冇研究過，但係如果咁樣去自稱啊嘛，佢話呢件係506XX啊嘛，咁如果506XX係一件唔合格嘅506XX啦，如果咁樣，賣到2800蚊。咁今次睇住咁多先啦。咁我其實一路都想分享下啲牛仔服飾嘅同大家，因為我本身咧儲好多嘅，但係你見到咧做一段呢啲片咧，其實要做好多 research 嘅。咁我希望咧大家睇完之後都見到我啲 effort 咧，就俾個 like 啦。如果覺得正嘅，就可以分享你啲朋友啦，等啲朋友唔好中伏啦，買咗嗰啲213嘅扮506XX嘅牛仔褸，俾咗2000幾蚊買件213翻嚟，咁係咯。咁我希望遲啲再有機會同大家分享。咁今次咁多先，遲啲再見啦，各位多謝你哋欣賞啊，拜拜。